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Toriba，幾多歲啊？我37歲， 37歲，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，結咗婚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兩個小朋友，兩個小朋友而家幾多歲啊？一個12歲同埋3歲。12歲同埋3歲。咁如果你嚟香港，邊一個照顧佢哋啊？我個阿嫲媽媽，我個媽媽。咁你個老公咧，姐姐？我老公喺呢度做嘢，又在照顧我小朋友，喺印尼做嘢係咪啊？又係印尼。好，你之前係嚟香港做咗幾耐啊？之前 last time 2年，轉播5年。即係6年香港係咪？3個老闆係咪啊？係3個老闆。好，第一個老闆住邊度啊？第二老闆係大埔，跟住係中沙灣。大埔、長沙灣。大埔嗰個照顧乜嘢啊？大埔照顧兩個小朋友，幾多歲啊8個月同埋4歲。 ？8個月 BB 啊，係嘛？係啊，男仔定女仔啊？全部係女仔。全部係女仔。好，咁呢一個有冇婆婆啊、公公一齊㗎？有一個婆婆。婆婆一齊住啊？係。好啊，咁婆婆你同有做嘢，有返工。婆婆有做嘢有返工，咁即係得你照顧兩個小朋友，太太咧？太太都返工同埋先生。咁你咪一個照顧兩個係嘛？係啊，我照顧兩個，有煮食，有係。返學。咁我如果去返學咧，你帶埋個 BB 一齊出去啊？係啊，有仔解釋到我陪佢。好，好啊，咁佢返學要行路定係要搭小巴搭車啊？返學要學校搭巴士，跟住我解釋搭小巴。好。好，咁之後你第二個老闆咧？第二個老闆係中沙灣做嗰啲婆婆。照顧婆婆，呢個婆婆幾多歲啊？健唔健康啊？婆婆應該90係咪90，好。呢個90歲婆婆佢識唔識自己行㗎？識識自己行，咁你幫手佢做啲乜嘢？做啲清潔準備佢，跟住一齊行照顧佢啊。好，使唔使幫佢沖涼換片啊？唔使。唔使，佢自己沖涼。好啊，唔使坐輪椅係咪啊？係。好啊，使唔使去醫院覆診㗎？要啊。要去，有冇食藥啊，婆婆？有啊。有。好。咁你之後咧，最後一個老闆咧？係落班人照顧兩個小朋友。兩個小朋友幾多歲啊7個月同埋4歲。都係 BB 係嘛？咁同你第一個老闆差唔多喎。係啊係啊。好，呢個男仔定女仔啊？全部都女仔。全部都係女仔。好啊，即係你第一個照顧小朋友，第二個照顧老人家，跟住又去返照顧小朋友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冇問題。咁你照顧7個月大 BB 同4歲，呢一個有冇婆婆喺屋企㗎？咪一齊咪一兩個屋嘅，呢度人跟住前邊咁樣。即係隔離，咁婆婆都會過嚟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你使唔使同小朋友瞓㗎？我同 BB 瞓覺。同 BB 瞓覺，咁啊4歲嗰個咧？細細嗰個同媽咪瞓覺。同媽咪瞓覺，呢個幾點起身啊？要？我要個返學咧7點6點啦。7點6點起身。好。咁你姐姐你識整咩早餐啊？我識早餐
麵包同埋平時佢飲食麵包同埋飲奶，跟住breakfast 嗰啲coco crunch，問佢先要食咩先，跟住我整俾佢。我問佢先要食咩？咁你識煮啲咩餸啊？夜晚你去買餸，自己去買餸，識煮咩餸啊？Chinese food 蒸白瓜、蒸魚，跟住蒸雞、蒸菜咖包蒸菜蛋，即係水跟住蛋、番茄蒸炒蛋菜，都得。菜蛋係你唔食豬肉，跟住但係你可就以整排骨係咪啊？係我唔食豬肉，可以整嗰啲蒸咧。咁湯咧，你識煲咩湯啊，姐姐？煲湯平時有嗰啲白骨同埋雞一隻，跟住咧黑色嗰啲雞。嗯，黑色嗰啲雞烏雞係咪啊？哦，OK，跟住好叻啊，姐姐，OK。fish soup 都可以蒸 fish soup，fish soup 魚湯。嗯，哦，好啊，係好啊，你自己去買餸都冇問題啦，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啊，好，你之前去過 Malaysia，去過 Malaysia 同 Saudi，咁所以你識講少少英文係咪啊？係啊，識講少少，好啊，好，姐姐，唔該晒，你唔驚狗係咪啊？驚係唔驚，大狗驚唔驚啊？唔驚係咪啊？係啊，都唔驚。好，唔該晒姐姐，唔該晒，好。